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靈芝。咁上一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咗一啲方位局嘅。咁今期咧我就同大家再分享下呢個女盤佢嗰個巳酉丑三合金局佢個情況啦。咁好明顯咧，我哋睇到咁佢有兩個金局嘅，咁酉自刑啦，月酉自刑，伏吟。咁有人問啦，呢個盤有冇婚姻呢？咁我哋睇翻下佢個盤啦，喺個盤裏邊嚟講咧，就係七煞啦。佢嘅煞係相當重，自己本身咧就係月木，月木得隔離個印星。咁12月偏印咧都有個餘氣喺度，咁樣要生呢個木咧問題唔大嘅，因為佢係丑啊。但係呢個盤嘅組合裏面咧，呢個偏印咧真係有問題啦。原因第一個腳合咗做金，但係金生水都冇問題。第二個問題喺邊度咧？隔離有個丁火喺度，丁癸相沖，呢度係第一點。第二點係佢本身個腳合咗之後咧，呢個癸水都係有一定程度嘅影響，元就重，但癸水個根咧唔強。咁我哋點形容呢個癸水咧？8月咁就日日都落雨啦，但係佢個金咧就重，金生水咁咪不斷咁生水咯，唔係嘭嘭聲日日都好雨喎，只係雨粉粉咁樣，唔單止頭又濕啦，衫又濕，咁下邊咧就全部都係金去生佢，個水個根咧就合咗做金。咁個水淨係得個圓喺度嘅時候咧，咁佢就不斷有水俾佢，但係個水唔強，淨係話日日都落緊雨，由朝落到晚，咁咧就係呢個命主。咁呢個水幾多啊？可以生木啦。咁月木係唔需要好大嘅水嘅，夠晒用噶啦。因此癸水其實咧就係夠月木用嘅。咁奈何月木本身一條根都冇。冇根只有水，同樣地月木產生咧就係我哋成日講嘅身弱無根咯。咁佢印強，咁嘅情況就係無根不受印咯。咁唔受印會點啊？就喺呢個角度就係危強，即係我哋話佢有自己嘅個性喺度，有依賴性，冇自己嘅主意，咁生存能力要依賴住人有能力嗰啲人幫佢咯。咁如果走翻落去佢家族裡面嘅就係媽媽啦。出嚟做事就係老細啦，咁會睇住上司、老闆咁嘅時候，咪係依賴住佢啦。佢自己唔係身強，唔通根，冇自己主張，咁冇原意、冇思考啦。咁包括記憶力都唔係強嘅。咁身強嘅話有幾大功能㗎？即係頭腦線係良好嘅作用啦，咁先通根有力啊嘛。咁冇啦，即係好弱嘅頭腦線又彎彎嗰一種，所以佢自己係擔當唔起事嘅。咁無論幾大年紀都好啦，都唔會有一種自立啊、獨立個性去做嘢嘅。但係佢本身咧就藏咗呢啲咁重嘅煞喺裏邊，除咗印啦，仲有煞嘅特性。煞嘅人咧個脾氣咧就差啲，而又敢作敢為，好多嘢咧係有主見。咁任到官煞嘅時候咧係獨立嘅，自己做事咧係井井有條，但係任唔到咧就拖泥帶水啊、衝動啊、固執冇主見呢啲。喺心理學咧係有嘅，咁兩面人嘅個性咧就係咁啦。佢做嘢如果有錯有咩咧，咁就會怪自己啊。但係另一方面又話啦，我有做錯咩？我又啱嘅喎。咁佢又固執翻之前個決定。好多時呢啲嘅矛盾係自己同自己駁斥，係藏咗喺度，所以自己同自己駁斥去嗌交爭執啊咁樣。呢個盤咧係例子之一嚟㗎啦。咁呢啲因為係冇透出，唔係用神。一有透出就好容易搞嘅，因為透出咧有一個好強嘅外表擺晒出嚟嘅。雖然個偏印咧係影響到佢格局比較好純好清嗰度咁影響住嘅，咁無可否認係會㗎。咁但係你因為佢煞夠強，咁佢本身月木無根咧又唔受印，咁呢啲情況底下佢個氣命格咧都係成立㗎，咁係真嘅氣命從煞格。氣命格嘅概念喺邊度啊？係佢嗰個從神有冇用神？咁如果就算係嘅話咧，佢嗰個從神嘅好處，佢係攞唔到足嘅。咁反而咧個壞處就好容易集於一身啦。咁因為每一個十神都有好嘅一面、吉嘅一面同埋壞嘅一面。咁點樣決定佢係好定係曳咧？咁我哋睇喜忌咯。咁從個金定係從個煞咧？嗱，從個金咧就係喜啦，佢強先至行好運。咁呢度強唔強啊？呢度成個地支都係金，強到不得了啦。不過唔透出，
咁喺氣命從煞格裏面咧，咁個重神咧唔係話必要，咁但係作為個盤咧，必然要透出。你唔透出，即係話你跟邊個揾食啊？跟邊個做世界啊？咁係揾唔到方向。咁食傷咧又透出，但係唔夠力。咁呢個咧就係重神唔夠力，佢強但係冇透出嘛。對啦，喺原則上咧，我哋就要考慮透出嗰個就要從嗰個。但係而家透出嗰個係食神，食神咧就冇力喺10月。咁呢度最有力嘅就係金啦，但係佢唔透出，咁嘅情況下點算呢？重神唔出現就氣唔到，要從翻自己。但係佢下面全紮都係金喺度，咁唔透出，咁咪有個姊妹喺度啦，仲有個印添。咁呢個盤咧係重成嘅，咁就出問題啦。咁如果行翻呢個大運辛酉，咁點搞啊？身弱咯，嗱，行個咁重嘅辛酉咧，呢個辛金就劈死佢，咁啊等於把鉸剪剪草機，殺殺殺咁樣啦。邊朵花標出嚟就剪邊朵噶啦。行到呢個運咧，佢反而就氣到啦，氣到都遲啦。咁靚嘅酉金喎，只要話流年一見食傷，我而再見兒，咁生個水咁咪好掂啦。咁但係又破格，所以咧亦都係唔行得水運，唯一要行嘅咧就係天干水。第二就唔可以好似癸亥天地一片水咁樣咧。雖然呢個重神係有食傷都唔得，因為係容易俾佢行翻個印有根，所以行金都可以。行木唔好行個印啊！睇佢14歲嗰年，咁啊行個月卯嗰年咧，應該曾有個大病嘅。14歲至23歲嗰個月卯又見個月木喎，跟住卯咧又卯酉相沖，卯係月木嗰個根嚟嘅，咁即係話佢又通根，呢個姊妹都通埋根，咁嗰個根咧都好強嘅。咁你話身弱行個月卯咪好掂咯？咁個木呢啲通常一般咧都係先吉而有凶嘅，即係話表面咧就好似好運啊，後嚟咧先知道卯酉沖。第一就見佢行緊個月卯，行木運，以為好正啦。咁後來咧就產生個卯酉沖，因為氣唔到命，所以真正係比較好嘅。咁以正格嚟睇翻木格人就 OK 啦。月卯咧就係本身就好睇流年啦。咩叫做先吉有凶咧？要睇流年啦。流年影響呢個運好緊要嘅。月咧就再嚟一次沖佢大運嘅根咧，咁呢個凶險就跟住嚟啦。比如話一個人佢本身孱弱嘅，有病嘅，佢知自己有病嘅喎，咁所以咧佢就日日喺屋企休息，養好身子啊咁樣正常不過係做唔到嘢啫嘛。但係突然之間，好似一啲我哋所講嘅回光返照啊嗰類咁嘅概念，俾佢突然之間跳咗落床又返得工喎。咁佢嗰種情況下，佢身子係未曾完全康復啊嘛。喺咁嘅情況底下，就反而有出事嘅機會。咁呢個月卯呢種情況咧，就頭先所講先吉然後凶，咁又有啲咁嘅現象啦。日講星同埋宮嗰個關係啦，咁呢度星同宮咧行翻個咁重嘅關係，所謂夫星啦係有嘅。咁個宮位咧就冇影響。咁啊，舊年2024年甲辰，辰酉合金，咁啊喐到個宮啦，咁係合金喎。咁金入咗個夫妻宮喎。咁所以如果話舊年係有個桃花咧，即係一般人所講男女桃花咧，就唔奇嘅。咁第一嗰度有個合啦，同埋個宮位係產生個合。第二個咧就合出嚟嗰個係金，金咧就係夫星，所以話咧有夫星入宮位啊。咁所以咧舊年咧係有我哋所講嘅現象嘅，所以咧就係話要睇星。咁跟住原來辰酉合喎，宮位合，宮位又變啦。所以呢個情況裏邊，我哋就要睇桃花咯。咁舊年合埋個仔女，咁佢流年係咪嫁埋老公，仲有埋仔女咧？咁我哋要再睇睇啦。咁今期咧，我哋分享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